呢套房抵入手啊，總價86萬，喺我哋雅基樂二龍山星耀一期嘅，樓層唔係好高，啱好睇到園林景觀嘅，喺電梯嘅6樓啦，115方全新嘅3房2衛嚟嘅。先睇下呢個大客廳，舒適度咧都係好闊綽嘅喎，擺咗一個大圓台啦，側邊咧仲有餐邊櫃嘅。入裏邊就係大廚房啦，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。目前你睇到嘅都係送埋俾你嘅，咁後期再添置自己啲中意嘅家私電器就可以啦。我哋睇翻房間呢邊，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大客房啦，擺米八床，整翻個大衣櫃咧係足夠位嘅。咁雅基樂二龍山呢一邊嘅話咧，樓下咧又有生活超市啦，仲有我哋即將通車嘅登慶路啦，直接可以去到我哋中山溫泉，包括我哋嘅三甲醫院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套間啦。你睇下樓層唔高，光線都 OK 嘅，啱好咧睇小區嗰啲綠化園林咧就比較養眼嘅。咁目前呢套房咧就係86萬嘅嗌價，價錢仲可以傾嘅喎，所以性價比咧就係比較高嘅，又唔使煩惱裝修呢啲事情啦。咁你俾個10零萬嘅首期，3000蚊嘅月供就可以入手啦。中意二龍山呢一邊嘅睇3房嘅，咁目前咧都係有幾間喺度賣緊，可以一齊揾阿睇過嚟睇多幾間，然後咧對比下邊間啱心水啦。